人過50，仲日日搏命揾錢，死撐面子，到處攀比，以為有錢有面，晚年就可以安穩無憂。我同你講句最真心、最扎心嘅大實話，我哋呢個年紀最大嘅誤區就係死死抱住上半場嘅活法，硬撐人生下半場，到最後大概率就係賺到一身無謂債，熬出一身治唔好嘅病，涼透身邊最親嘅人，到頭來剩低一張空空嘅面子，人生實則一無所有。講句實在嘅，我哋活到呢個歲數，邊個未捱過苦，邊個未拼過命？20零歲出嚟社會打滾，一無所有，淨係得一身蠻力同一腔熱血，為咗三餐溫飽，為咗養家糊口，為咗爭一口氣，日日早出晚歸，風雨無阻。30零歲上有老下有小，屋企開支、子女學費、老人醫藥費、人情往來，壓得我哋喘唔過氣，唯有死撐硬扛，冇得偷懶，冇得退縮，冇得任性。40零歲正值壯年，事業要守，人脈要撐，面子要顧，生怕行差踏錯，生怕被人睇小，生怕屋企人跟住自己捱苦，於是不斷透支時間、透支精力、透支身體，日日周旋喺應酬、攀比、人情世故入面。到咗50零60歲之後，先真正感受到歲月不饒人，身體機能一日比一日差。以前捱極都唔怕攰，而家稍為操勞一下，腰酸骨痛、頭暈乏力就即刻找上門。以前遇事意氣風發，永不認輸，而家先發現好多事根本強求唔到，好多人亦都留唔住。呢個年紀，事業基本定局，冇咗當年嘅衝勁同野心，唔再適合通宵搏殺、日日應酬，身上嘅擔子卻依然未卸。老一輩仲要照料細路仔成家立業、買車買房、結婚生仔，仲要我哋搭手幫扶。一邊係身體逐年走下坡，一邊係生活瑣碎依然纏身，一邊看透咗人情冷暖，一邊仲要被逼應付世俗規矩。活到呢個階段，先至徹底清醒。前半生拼死拼活、追名逐利，其實都係為咗生計低頭，而真正屬於自己嘅人生先至啱啱開始。我以前都係一模一樣嘅人，甚至比好多人更加執着、更加死心眼。我年輕時好爭氣，亦都好要強，總覺得男人一世就必須要大錢、撐大場面、賺好人脈。只要有錢就有底氣，只要有面子就有尊嚴，只要人脈夠廣，世間所有風雨都可以擋低。為咗呢個執念，我足足搏命30年，幾乎冇真正停過一日。人哋休息我做工，人哋團聚我應酬，人哋養生我拼搏，日日熬夜晚睡，日日煙酒不離，日日為咗生意、為咗人情、為咗面子，委屈自己、勉強自己、消耗自己。以前出去應酬，不管幾攰幾唔舒服，只要有人叫局，我一定到場。酒可以飲到醉，話可以講到盡，人情可以做到足，就係為咗人哋一句日非好本事，好有面子。親戚聚會、同學聚餐，我永遠係最積極嘅嗰個。人哋曬事業、曬收入、曬屋車，我就搏命撐場面。哪怕私下過得再難，壓力再大，台面都一定要風風光光、體體面面。我仲好中意同人攀比，人哋賺多咗我就心急追趕，人哋過得好我就暗自較勁，人哋有嘅我都一定要有，總覺得輸俾人就係輸咗人生。為錢，為咗撐面，我犧牲咗太多嘢。細路子細個嗰陣，我幾乎冇時間陪佢做作業，冇時間帶佢出去玩。佢開家長會，我永遠缺席。佢生病發燒，永遠係老婆一個人照顧。老婆日日打理屋企，照顧老人細路，包攬所有瑣碎。我不但冇體諒，冇幫忙，反而成日因為返工壓力大、應酬攰，返屋企就擺面色、發脾氣。屋企大大小小嘅事我從來唔理，親情冷暖我從來唔顧，心裏眼裏淨係得生意、人脈、錢財、面子。嗰陣時嘅我真係傻得好離譜。我天真以為只要我拼命拼錢，屋企就一定幸福；只要我撐足面子，外人就一定尊重我。
只要我人脈夠廣，遇事就一定有人幫我。我將人生所有嘅希望全部壓喺金錢同虛榮上面，以為呢啲就係人生最大嘅底氣，就係晚年幸福嘅保障。一路狂奔，一路透支，一路內耗，看似越做越大，越活越風光，實則一路丟失，一路虧欠，一路損耗，直到我49歲嗰年，一場大病直接將我30年嘅執念、虛榮、自以為是徹底打碎，打得粉碎。嗰段時間我持續胸悶、頭暈、乏力、夜夜失眠，日日返工都頂唔順。起初我以為係太過攰，諗住捱下就過，休息下就好，依舊照常應酬，照常熬夜，照常奔波，完全冇將身體報警當回事。直到一日喺飯局上面，我突然心口劇痛，眼前發黑，直接暈低喺現場。送院搶救之後，醫生同我講，長期熬夜、煙酒過量、情緒鬱結、過度勞累，導致心臟受損、血壓飆升、血脂嚴重超標，再落去就係心梗中風，隨時有生命危險。住院嘅半個月，係我半生以來最安靜、最清醒嘅半個月。呢半個月入面，我徹底睇透咗人性，睇透咗人情，睇透咗所謂嘅成功同面子。我以前風光嘅時候，身邊永遠熱鬧哄哄，日日有人請客，日日有人奉承，日日有人圍住我轉，開口閉口飛哥長飛哥短，句句兄弟聲聲朋友，個個都話有事一定撐我，永遠記得我恩情。我當時真係信以為真，以為自己人脈滿天下，知己遍地走，以為呢啲人情世故全部都係我人生嘅底氣。可等我真正病倒，生意停擺，冇咗利用價值之後，所有嘅熱鬧瞬間煙消雲散。往日日日圍住我嘅所謂兄弟人脈、合作伙伴，得知我生病住院，生意暫停，90%以上嘅人即刻銷聲匿跡，電話唔接，信息唔覆，路上見到我家人都刻意避開，生怕我哋開口求助，連累佢哋。半個月住院期間，真正主動過嚟探望，真心關心我身體，默默幫襯我屋企嘅人寥寥無幾。呢個時候我先徹底醒悟，原來我前半生耗盡心血維繫嘅人脈、撐起嘅面子、賺到嘅錢財，根本就唔係我嘅底氣，只係我嘅錯覺。有錢有勢嘅時候，身邊全部係好人，全部係真心。一旦落魄生病，無利可圖，所有嘅人情薄如紙，所有嘅面子一文不值。呢啲虛浮嘅東西，風光之時可以錦上添花，落魄之時絕對唔會雪中送炭，危難時刻救唔到你，病痛之時暖唔到你，純粹係浪費時間，消耗人生嘅累贅。再睇返自己嘅屋企，我先發現自己虧欠得太多太多。幾十年嚟，我為咗愛人，為咗生意，為咗面子，冷落咗最親嘅老婆，缺席咗細路仔嘅成長，忽略咗父母嘅牽掛。老婆幾十年如一日，默默守住個家，照顧老幼，忍受我嘅壞脾氣，體諒我嘅壓力，從來冇抱怨，從來冇離開。細路仔雖然從小缺少我陪伴，但依然懂事孝順，心地善良。年邁嘅父母日日掛住我身體，擔心我奔波，次次見我返屋企都叮囑我好好休息，唔好太拼。我喺病床上面靜靜諗到自己半生奔波，半生較勁，半生虛榮，真係越諗越心酸，越諗越通透。我拼咗30年，賺到少少身家，撐到少少面子，識得一堆虛假人脈，最後換嚟一身病痛，滿身疲憊，滿心遺憾。如果唔係屋企人不離不棄，默默支撐，我呢個人早就徹底垮咗。那一刻，我終於明白，人過50，人生嘅賽道早就換咗，評判成功嘅標準亦都完全唔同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一無所有，唯有拼搏先可以立足，唯有努力先可以養家。呢個階段拼財力、拼能力、拼人脈、拼野心，完全冇問題，係每個人必經嘅成長之路。但係過咗50歲，人生已經過半，韶華已逝，
體力下滑，世事看透，仲一味執着於賺錢、攀比、撐面子，就係最大嘅愚蠢。50歲之後，真正決定你餘生幸福、晚年福氣嘅，從來唔係你銀行卡有幾多存款，外人眼裏有幾風光，朋友圈有幾多人脈，而係3樣最樸素、最實在、最值錢嘅東西：硬朗無病嘅身體、從容通透嘅心態、和睦不離嘅家人。今日我真心同所有50歲上下嘅老友記講句真心話，人生下半場真係冇必要再同自己較勁，再同生活較真，再同別人攀比。錢真係夠用就好，面真係看淡就好，人真係隨心就好。越活到後半世，你越會發現世間最珍貴嘅嘢，全部都係免費，全部都係樸素，全部都係陪伴。首先，人生下半場最值錢嘅底氣，一定係一副無病無痛嘅好身體。我哋呢個年紀最深刻嘅感悟就係，健康先係人生最大嘅財富，其餘一切都係浮雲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個個都身體硬朗，精力充沛，熬幾晚通宵，飲幾杯烈酒，捱幾日辛苦，休息一日就可以滿血復活。所以個個都唔識珍惜身體，總覺得身體永遠扛得住，永遠不會垮。我以前都係咁，總覺得賺錢第一，面子第一，身體可以暫且放一邊。為咗趕工期做業務，日日凌晨先瞓，日日空腹飲酒，暴飲暴食，日日久坐不動，缺乏運動，日日為咗瑣事生氣鬱結，情緒內耗。身邊好多老友記同我一樣，50歲之前攞命換錢，透支健康，肆意折騰，覺得自己後生頂得住，捱得起，將所有健康預警都當成小事，將所有身體不適都歸咎於太過攰。但係歲月最公平，亦都最無情。你年輕時透支嘅每一分健康，到老咗之後都會連本帶利淡償還俾你。一過50歲，人體機能斷崖式下滑，免疫力下降，代謝變慢，修復能力變差。以前所有嘅不良習慣，所有嘅身體透支，全部都會顯現出嚟。以前通宵不睡都精神飽滿，而家稍為餓夜就頭暈眼花，失眠多夢，日日攰到抬唔起精神。以前胡吃海喝毫無負擔，而家飲食稍不注意就腸胃不適，血壓飆升，血糖失控。以前日日奔波勞作都不覺辛苦，而家稍為操勞就腰酸背痛，四肢無力，渾身酸痛。我見過太多同齡人，前半生拼命填錢，搏命打拼，賺到盆滿缽滿，屋靚車靚，風光無限。後半生就日日跑醫院，日日食藥調理，日日受病痛折磨，辛辛苦苦賺返嚟嘅積蓄，最後全部變成醫藥費。辛辛苦苦打拼出嚟嘅人生，最後被病痛困住手腳，困住自由，困住幸福。呢個世間最可悲嘅事，莫過於前半生拿命換錢，後半生拿錢換命，偏偏仲換唔返最初嘅健康，換唔返安穩嘅體魄。而家我徹底睇通咗，50歲之後最大嘅成功，真係唔係賺咗幾多錢，做咗幾大生意，有幾大名氣，而係吃得落、瞓得着、行得動、冇病痛，唔使日日跑醫院，唔使長期食藥物，唔使拖累屋企人，唔使自我煎熬，日日身體健康、身心輕鬆，就係普通人最頂級嘅福氣。所以而家嘅我徹底改變咗生活方式，無謂嘅應酬能推就推，無用嘅飯局能免就免，傷身嘅習慣徹底戒掉，唔再熬夜捱夜，唔再過量煙酒，唔再暴飲暴食，唔再情緒化內耗，每日早睡早起，清淡飲食，適度運動，靜心養生，慢慢調理身體，善待自己。我終於明白，人過50，好好惜身，先係最大嘅明智。守住健康就係守住咗餘生所有嘅希望同福氣。冇咗健康，再多錢財都係廢紙，再大面子都係虛空，再好生活都冇福氣享受。其次，人生下半場最頂級嘅養生就係養心態、穩情緒、學通透。我哋半生煩惱，
半生焦慮，半生內耗，說到底都係心態唔好，執念太深，睇得太重。年輕嘅時候，我哋心氣太高，慾望太重，執念太深，事事較真，事事糾結，事事攀比，總想要完美，總想要輸贏，總想要體面，所以日日煩惱不斷，日日心緒不寧，日日自我折磨。以前嘅我真係好容易較真，人哋講句閒話，我可以耿耿於懷好幾日。生活遇少少挫折，我可以焦慮失眠，輾轉難眠；人情有少少冷暖，我可以傷心難過，鬱結於心；得失有少少落差，我可以糾結不甘，反覆內耗。我總係同人比收入、比事業、比屋車、比面子。人哋過得好我就嫉妒，人哋比我強我就較勁。日日活喺攀比同執念入面，看似積極上進，實則身心俱疲，極度內耗，走過半生風雨，閱盡世事滄桑，睇透人心冷暖之後，我先明白一個最通透嘅道理：人生本就唔完美，生活本就多瑣碎，人心本就多複雜，遺憾先係常態，平凡先係真諦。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人嘅人生一帆風順，冇任何人嘅生活十全十美，家家有本難念嘅經，人人有難言嘅苦。人與人之間最大嘅差距，從來唔係財富多少、地位高低，而係心態好壞。心態好，再難嘅日子都可以過得舒心；心態差，再好嘅生活都可以過得煎熬。人過50，真係一定要學會放過自己，釋懷自己，取悅自己，唔好再糾結過往嘅遺憾。過去嘅已經過去，再後悔、再不甘、再惋惜，都無法重來。與其自我內耗、耿耿於懷，不如坦然接納，徹底放下。半生走過，有得有失，有苦有甜，有聚有散。所有經歷都係成長，所有遺憾都係成全。不必回頭，不必留戀，不必糾纏。唔好再焦慮未來嘅未知。餘生漫漫，不求大富大貴，不求風光無限，不求萬人追捧，只求平平淡淡、安穩順遂、平安喜樂就足夠。50歲之後，人生已經過半，拼搏嘅歲月已經落幕，奮鬥嘅篇章已經翻篇。往後嘅日子，慢落嚟、靜落嚟、淡落嚟，先係最好嘅狀態。接納自己嘅平凡，接納生活嘅普通，接納世事嘅無常，先係最大嘅通透。亦都唔好再在意外人嘅眼光同評價。呢個世間千人千面，萬人千心，有人讚你就有人貶你，有人慕你就有人妒你，有人懂你就有人誤解你。你做得再好都有人挑剔，你過得再善都有人議論，你活得再真都有人非議。外人嘅言語、眼光、評價從來都唔可以定義你嘅人生，亦都唔可以改變你嘅生活，根本唔值得你浪費情緒、消耗心神。而家嘅我早已戒掉情緒，戒掉攀比，戒掉執念，戒掉內耗，唔再同人爭輸贏，唔再同人論對錯，唔再同人比高低，唔再貪事事圓滿。面對人情冷暖，坦然接受；面對世事無常，從容淡定；面對生活瑣碎，一笑而過。人哋富貴，我唔羨慕；人哋風光，我唔自妒；自己平凡，我唔自卑；自己清淡，我唔抱怨。得之坦然，失之淡然，順其自然，隨遇而安。呢種心態先係中年人手握嘅最大福氣。好多人50歲之後，身體變差，日子過得憋屈，心態日日浮躁，根本原因就係執念太深，心事太重，情緒太多。日日為小事生氣，為瑣事焦慮，為往事糾結，為外人煩惱，長期情緒鬱結，心態浮躁，再好嘅身體都會被拖垮，再順嘅日子都會過得一地雞毛。所以話中年最高級嘅養生，唔係食幾多補品，做幾多運動，而係養心、養情緒、養格局，心態平和，百病不侵；心態通透，萬事順遂；心態安穩，餘生無憂。最後，人生下半場最踏實嘅歸宿，永遠係
和睦安穩嘅家庭，不離不棄嘅家人。我哋奔波一世，勞碌一生，拼搏半生。說到底，所有嘅努力，所有嘅堅持，所有嘅付出，最終都係為咗屋企安穩，家人幸福。可太多人同曾經嘅我一樣，前半生本末倒置，將最好嘅脾氣、最多嘅耐心、最大嘅包容留俾外人，留俾生意，留俾虛假人脈，反而將最差嘅情緒、最煩嘅態度、最少嘅陪伴留俾最親嘅家人。我哋總以為家人永遠都在，親情永遠不變，唔需要刻意珍惜，唔需要用心維繫，於是肆無忌憚、淡忽略，理所當然淡消耗。為咗無謂嘅社交，缺席屋企團聚；為咗虛無嘅面子，忽略家人感受；為咗無盡嘅慾望，冷落至親真情。直到走過半生，歷經喜樂，看透人性，先徹底醒悟，世間所有嘅成功都抵不過家庭和睦，人間所有嘅財富都比不上家人安康。呢個社會好現實，人情好涼薄。你風光得意、有錢有勢嘅時候，身邊擠滿咗巴結你、奉承你、討好你嘅人，個個都話同你情深義重、患難與共。可一旦你落魄失意、生病受難、跌落低谷，所有嘅熱鬧即刻散去，所有嘅虛假即刻剃去。往日嘅兄弟朋友、人脈知己，大多都會避之不及，冷眼旁觀，漸行漸遠。錦上添花嘅人千千萬，雪中送炭嘅人冇幾多個。利益維繫嘅關係，永遠都經不起風雨考驗，唯獨係家人先係你一世嘅底氣。永遠嘅港灣，無論你貧窮富貴、風光落魄、健康病痛、得意失意，父母永遠心疼你、牽掛你、包容你；伴侶永遠陪伴你、體諒你、支撐你；子女永遠掛念你、尊重你、善待你；愛人睇你風光，家人顧你冷暖；愛人貪你利益，家人惜你真身；愛人隨你喜樂，家人伴你一生。我見過好多同齡人一生拼搏，一世逞強，賺到身家千萬，撐足一生面子，最後卻落得家庭冰冷，夫妻疏離，子女疏遠，孤身終老。日日住大屋，開好車，食大餐，卻冇人陪伴，冇人談心，冇人牽掛。夜晚返屋企冷冷清清，節日過得孤孤單單。呢種人生，再有錢、再有面子、再風光，都係徹頭徹尾嘅失敗。我亦都見過好多普通人，一世平平淡淡，冇大富大貴，冇顯赫地位，冇光鮮面子，卻夫妻恩愛，子女孝順，父母安康，家庭和睦，日日粗茶淡飯，煙火尋常，卻歡聲笑語，溫暖踏實，心安自在。呢種平淡安穩，先係晚年最珍貴嘅幸福，最難得嘅福氣。人過50，真係一定要及時醒悟，及時回頭，及時珍惜，唔好再為咗無謂嘅社交、熬夜、應酬，推咗無用嘅局，多啲時間陪屋企人。唔好再為咗虛無嘅面子，奔波逞強，放低攀比心，多啲包容同溫柔。唔好再為咗外人嘅眼光忽略至親，收起壞脾氣，善待陪你半生嘅人，好好孝順日漸老去嘅父母。佢哋年紀越來越大，陪伴越來越少，唔好留子育養而親不待嘅遺憾。好好珍惜相守半生嘅伴侶，風雨同舟，冷暖與共，佢先係陪你走完餘生嘅唯一之人。好好善待長大成人嘅子女，得體退出，適度放手，多啲理解，少啲説教，多啲關懷，少啲掌控。屋企和睦，家人安康，煙火溫暖，人心安穩，就係人生下半場最硬嘅底牌，最大嘅福氣，最穩嘅歸宿。而家嘅我剃去半生浮躁，放下一生執念，看淡所有浮華，終於明白人生一世，草木一秋，錢財再多終歸帶唔走，面子再大終歸係虛空，人脈再廣終歸係過客。人過半百，最珍貴嘅唔係曾經擁有幾多，而係當下守住幾多。
守住健康就守住咗餘生嘅底氣，無病無痛，能吃能睡，能走能動就係最大嘅幸運。守住心態就守住咗人生嘅福氣，不爭不搶，不躁不怨，看淡得失就係最真嘅通透。守住家人就守住咗世間嘅溫暖，有家可回，有人可依，有愛相伴就係最好嘅圓滿。半生風雨半生悟，一世奔波一世懂。50歲之前，我哋為生活而忙，為名利而拼，為面子而活。50歲之後，願所有同齡老友記都可以為自己而活，為心安而度，為餘生而息。往後餘生，願我哋都可以卸下半生疲憊，放下無謂執念，以健康為底，以心態為光，以家人為暖，看淡世事滄桑，安然細數流年，不爭不搶，不攀比，不內耗，不糾結，喺平凡煙火入面活得通透從容，安穩喜樂，福氣滿滿，好好享受屬於我哋嘅人生下半場。